各位網友早晨啊，我係鄺俊宇。今日係2025年8月23號禮拜六啊。今次同各位網友一齊講講香港各大最新嘅時事熱話。咁啊，先講講最新嘅颱風消息啦。咁啊，拍攝短片嘅時間呢，正在掛1號風球㗎。咁啊，估計呢最少掛到幾時啦？咁啊，另外呢一個嘅強風提早殺到㗎。咁啊，未來嘅1、2日嘅最新天氣預測如何，同各位一齊講講。咁啊，另一邊亦都講講香港各大最新嘅時事熱話。講落去之前記得撳訂閱，免費訂閱鄺俊宇嘅頻道，睇廣告越長係對鄺仔最大嘅支持啊！衷心多謝各位老友記。事不宜遲，先睇睇呢一則最新消息。根據 HK 嘅最新報導啊，咁啊1號風球生效㗎，至少維持到今日中午。咁啊，熱帶氣旋估計咧喺今晚到禮拜日早上啦，會喺香港以南500公里外咧掠過嘅喎。內文提到啦，咁啊位於菲律賓呂宋附近嘅低壓區喺尋日8月22號咧係進入南中國海嘅中北部㗎。咁啊，當增強到熱帶風暴級，將會命名叫做劍魚㗎。咁啊，天文台尋日中午前超前預報咁啊預料呢一個嘅熱帶氣旋就喺尋晚進入咗本港嘅800公里範圍㗎。咁啊，天文台尋晚9點40分亦都發出咗1號戒備信號。天文台表示㗎，咁啊嗰個嘅熱帶氣旋將會喺週末期間橫過南海中北部並逐漸增強㗎。咁啊，同本港暫時保持約500公里或以上嘅距離咁啊，大致移向海南島南部同埋以南嘅海域㗎。咁啊，預料本港今日8月23號禮拜六初時大致天晴及酷熱咁啊，稍後有幾陣驟雨同埋狂風雷暴，海有湧浪㗎。咁啊，另外禮拜日即係聽日8月24號風勢較大，間中有狂風驟雨。咁啊，天文台話啦，估計今日大致天晴，日間酷熱咁啊，今晚估計會有幾陣驟雨同埋狂風雷暴㗎。咁啊，另外禮拜日風勢較大，間中亦都有狂風雷暴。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咁啊，講緊呢個風今次就吹唔應香港㗎，不過一樣帶嚟狂風大驟雨咁我估計強風提早到，咁我估計今晚開始天氣就會有變㗎啦。咁啊，另外1號風球至少掛到今日中午。咁啊，究竟會唔會再掛更高嘅風球呢？暫時未知。不過估計今日同埋聽日天氣都相對不穩定㗎。咁啊，估計又會落大雨。咁啊，各位嘅網友出街嘅話就要多加留意。有關天氣消息，我哋持續跟進。另外，亦都講講本地消息。根據 HK 嘅報導將軍澳地盤男子棚架就掛直翻，咁啊危站追欠款㗎。談判專家勸説咁啊消防開氣展。內文提到，尋日8月22號夜晚7點16分，警方接獲報警㗎，話有一個嘅男子喺將軍澳工業村進入街一個地盤裏邊危站於高層嘅棚架檐縫咁啊，同時警方亦都接獲一個女子報警，話收到佢嘅丈夫嘅短信透露佢身處危險位置。警方通知談判專家到場游水，消防亦都張開救生氣展戒備。咁啊，到夜晚近11點鐘，男事主仍然未返回安全位置㗎。咁啊，消息話事主係三判人員喺棚架之上掛起無良二判嘅直幡。咁啊，同時由於尋求大判協助無果，咁啊，於是喺現場危站追討欠款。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咁啊，拍攝短片嘅時間呢位三判仍然喺危險嘅位置㗎。咁啊，未返回安全嘅位置咁啊，希望佢唔好有意外咁啊，另外據報佢自己係三判嚟㗎，不過無良二判咁啊，估計就冇出糧啦，啲錢唔知去咗邊。咁啊，大判又唔理咁啊，結果三判就要自己去追討呢啲嘅欠款。咁啊，其實有好多有公權力嘅人士㗎，不過近年就越嚟越多呢啲有項出冇糧出嘅情況咁啊，工友通常都要靠自己咁另外亦都講呢個消息根據 HK 嘅報導，廣華醫院有個男病人喺廁所裏邊用膠袋笠頭割腕咁啊，醫護破門㗎，可惜搶救不治。
內文提到，旺角廣華醫院喺尋日8月22號發生病人懷疑自殺嘅醫療風險警示事件。尋日凌晨3點幾，醫護人員呢睇到一個病人進入洗手間，5分鐘過後，醫護人員拍門詢問，病人發出回應㗎。到凌晨3點半左右，醫護人員再次拍門，但就未獲回應，於是破門查看，發現病人倒地昏迷㗎，頭部被膠袋包裹，左手手腕流血。醫護人員呢立即為病人進行急救㗎，同時通知家屬同埋報警。病人言之呢係尋日早上9點10分離世㗎。醫院方面非常關注有關個案，已經列為呢醫療風險警示事件，並已經透過早期事故通報系統向醫院管理局總辦事處呢係通報㗎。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願死者安息啊！未知道呢一個嘅死者呢尋短見嘅原因喎。據報佢呢入咗洗手間，結果呢就攞膠袋呢就笠頭，兼且呢係割手腕自殺㗎。最終呢喺同一日離世啊！醫院方面非常關注㗎。現正呢了解當中，講緊呢佢嘅死因呢亦都交咗俾死因庭嗰邊跟進㗎。另外呢亦都講呢個消息嘅進展喎。根據 HK 嘅報導啊，有關大坑東村奪命車禍，90幾歲嘅女死者每日都會撐拐杖落街乘涼㗎。佢嘅大仔就話呢，佢都算壯健㗎啦。消息指佢係前往社區中心過後，返屋企途中出事㗎。內文提到石硤尾大坑東村一個停車場，尋日晏晝有校巴呢倒車嘅時間撞斃老婦人㗎。70幾歲嘅女司機被捕。年屆90歲嘅女死者兒女成群㗎，多名子女同埋親友呢事後趕抵認屍同埋路祭啊。其中一個兒子踎在地上失聲痛哭㗎，就話阿媽，我煮飯俾你食，我要陪你去公園喎。面對母親命喪輪下，死者嘅長子何先生亦都無奈哽咽，佢向呢01透露㗎，母親需要呢係持拐杖輔助代步啊。每日都會到樓下嘅公園乘涼㗎，形容佢嘅身體呢係算壯健㗎啦。佢又話確實意外原因仍然有待呢警方調查，就話意外呢大家都唔想㗎。何先生透露自己有6兄弟姊妹，其中一個細佬同阿媽呢係同居住於呢一個嘅大坑東村。佢表示母親已經90幾歲，雖然有老人病啦，但身體尚算壯健㗎。只需要咧揸住支拐杖篤下篤下，輔助步行啊。佢每日晏晝差唔多時間啦，都會到樓下公園行下唞下涼㗎，亦都會經常做手部健康操啊。對於母親飛來橫禍驟逝啊，何生表示暫時未清楚事發經過。不過若然證實校巴倒車嘅時間撞到佢嘅母親，司機始終都有佢嘅責任喺度㗎。但佢強調，確實原因仍然有待警方調查，就話意外嘅嘢大家都唔想嘅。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願死者安息啊。據報事件當中涉事校巴72歲姓林嘅女司機係被捕㗎，涉嫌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啊。案件調查當中，據報當其時死者係前往村內嘅社區中心過後，返屋企途中出事㗎。曾經被剪過同埋拖行幾米啊。另外亦都講呢個案件嘅進展喎。根據 HK 嘅報導青衣男子喺71便利店偷飲品打傷職員㗎，第2日落網再揭發另外涉3宗盜竊案。內文提到日前8月21號晏晝1點幾，青衣發生雙人盜竊案，翠怡花園商場71便利店裏邊有職員就發現有一個年約30幾歲嘅男子疑似偷飲品㗎，於是喝止並要求佢俾錢期間兩人發生爭執，男賊人揮拳打向58歲嘅職員，職員倒地過後後腦擦傷，需要送院治理，男賊人逃之夭夭。警方調查㗎，喺尋日8月22號喺牛頭角上村拉咗呢個37歲姓鍾嘅本地男子，涉嫌店鋪盜竊同埋傷人㗎。調查顯示被捕人懷疑同8月19號至21號嘅3宗店鋪盜竊案都有關。而家呢個嘅被捕人正被扣留調查。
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哇！你都惡啦。咁啊講緊啦，去到便利店偷嘢飲，俾店員發現咧，叫佢俾錢，佢唔俾啊，仲要打傷店員啊，搞到個店員咧係倒地啊，傷到個後腦㗎。咁啊，另外咧，終於捉到佢啦。咁啊，原來佢咧係另外再涉及咧3宗嘅盜竊案啊。咁啊，各大案件都調查當中。咁啊，另外咧，亦都講講呢個娛樂圈嘅熱話喎。根據 Yahoo 新聞嘅報導，咁啊，郭富城啊為粉絲簽名㗎，爭啲啊就被擊中眼睛。咁啊，佢咧係露出驚恐嘅表情後退㗎。咁啊，果斷緊急處理獲讚啊！網友大讚郭富城反應快，而且 EQ 高啊！咁啊，內文提到啦，咁日前啊，郭富城呢就為咗宣傳主演嘅電影《無名指》啊，咁啊講緊同一眾嘅影迷見面噶。當郭富城走近粉絲嘅時間，眾人熱情地湧上前啊，索取簽名同埋影相。咁啊期間呢，有個人攞手機伸到去郭富城嘅面前啊，咁啊疑似爭啲咧打到佢嘅眼睛，咁啊令到佢下意識地咧咁啊將身體向後閃避，咁啊隨即伸手揉了一下眼睛噶。咁啊，而且面露驚恐嘅神色。咁啊，由於事出突然啊，咁啊，而且唔知道眼睛嘅情況，咁啊，郭富城呢隨即皺眉頭，舉手示意，搖搖頭過後呢，回復平靜嘅表情，然後禮貌地表示不能夠再簽名。咁啊，喺保安員嘅護送之下離開。臨行之前呢，不忘同粉絲們呢係揮手説再見㗎。咁啊，事發嘅影片喺網上瘋傳喎。唔少人關心郭富城嘅眼睛嘅情況，咁啊據知事件只係有驚無險啊，佢嘅眼睛並冇受傷。咁啊網友咧大讚郭富城嘅反應快，而且 EQ 高，亦都冇因為突發事故顯得生氣或不耐煩㗎。咁啊而且係迅速離開現場啦，以免引起混亂㗎。咁啊對於緊急事故嘅處理得咧係好果斷㗎喎。咁啊而且離開嘅時間呢都表現友善㗎，盡顯啊天王風範。以上嚟自 Yahoo 新聞嘅報導，咁啊講緊啦，唔知邊個影迷啊離晒譜，咁啊為咗影郭富城啊伸個電話出嚟，咁啊爭啲插到郭富城嘅眼，咁啊結果咧相關嘅片段咧喺網上瘋傳㗎。咁啊當中見到郭富城咧反應好快，首先係避得切，咁啊另外咧講緊咧係非常之冷靜㗎，立即停止咧簽名嘅活動啦，咁啊立即離開。不過咧係非常之有禮貌咧，同粉絲們咧道別㗎。咁啊講緊唔知道邊位粉絲咁樣做喎，不過相關短片咧繼續喺網上廣傳㗎。咁啊網友大讚咧郭富城啊 EQ 真係高啊！咁啊另外咧亦都講本地消息喎，根據 HK 嘅報導啊，元朗錦繡花園有個60幾歲嘅男子墮樓昏迷啊，據悉係工程公司嘅東主，咁啊維修簷篷出事㗎。內文提到元朗錦繡花園喺尋日8月22號有人意外墮樓。咁啊，晏晝4點04分，警方接獲報警，話有個男子喺上址一間獨立屋嘅1樓工作期間意外墮下。咁啊，66歲姓黃嘅男傷者頭被浴血㗎，陷入昏迷啊，由救護車送往屯門醫院。咁啊，需要咧係施手術咧搶救㗎。咁啊，消息話咧，事主係一間水電維修工程公司嘅東主，當時啊正於離地約2.5米高嘅位置維修簷篷同埋進行防水工程㗎。咁啊，警方經初步調查，相信事主啦喺上址嘅外牆工作期間意外墮下。咁啊，警方經初步調查過後，相信事主喺上址外牆工作期間意外墮下。咁啊，將案件列作有人意外受傷處理㗎。以上嚟自 HK 嘅報導，咁啊希望呢位傷者大步攬過。咁啊據報咧係送院搶救當中。咁啊原來佢咧喺上址啊約莫咧2.5米高嘅位置咧維修期間意外墮下㗎。咁啊警方正在調查當中。多謝各位，尤其是願意睇晒廣告嚟支持礦仔嘅老友記啊！呢段時間繼續勤力拍片，同大家緊貼香港嘅各大時事消息。我係礦仔，我哋下節短片繼續傾偈。